呢對鞋有幾個特點，第一係防水。第二樣係佢個穿着感真係好舒服。第三，亦都係最重要，佢係非常之好襯，係適合平時日常穿着嘅。今日我要同大家介紹嘅就係 Mizuno Wave Mugen TL， 唔止呢一隻。仲有呢款 Mid Cut 啊！事不宜遲，即刻嚟料啦！Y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自拍豪啊，又嚟講鞋啦。今日咧一次過滿足晒2個願望啊！其實咧都有唔少人咧喺 IG 或者喺 YouTube 嘅留言欄度同我講話啊，你會唔會介紹下 Mizuno 最近推出咗2對黑色嘅鞋，就係 Wave Mugen 係啦，同埋呢對，都係 Wave Mugen 嘅 Mid Cut 咧，係啦。咁樣今次咧我就一次過2對一齊攞嚟講，因為咧呢2款鞋咧本身佢哋係同一個款式啦，咁但係當然你望落去都幾唔同㗎。而家即刻開始話俾你聽啦！開箱之前咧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， 撳埋隔離嗰個小鈴鐺啊！如果我有新嘅開箱片咧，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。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，呢度有 PayMe， 嗰度都有 Super Fans， 自己搞啦。好，事不宜遲啊，即刻開始講下先。好，首先咧就講呢對，呢一對咧就係 Mizuno 嘅 Wave Mugen TL GTX， 我最中意就係 GTX 噶啦，因為咧防水真係好緊要嘅呢一樣嘢，因為咧香港都經常落雨啦，亞洲地區都係噶啦。even 去旅行咧，為咗方便起見咧，我通常都會着一啲 Gore-Tex 嘅鞋去旅行嘅，以防萬一佢突然間落雨啊，你都唔會攣咁 hea 啊嘛。呢一對咧 Gore-Tex 版嘅 Wave Mugen GTX 咧，其實我之前都有介紹過噶啦。我上年咧其實大概喺10月嘅時間咧都有介紹過呢一款，係啦，第一個顏色就係一個灰白卡其，同埋後邊呢條帶咧係紅色嘅。我仲做咗個防水測試添。如果有興趣睇翻嗰條片嘅話咧，呢度上面都有個 link， 你可以撳翻落去咧，就會見到我嗰條片，同埋做咗個防水測試，睇下佢個防水力有幾強啊！好，咁呢對鞋咧 Mizuno 咧都推出過唔同嘅顏色㗎啦，白色啊、藍色啊，仲有一對咧就係上邊係泥色，下邊係黑色。我以前咧係好怕買全黑色嘅鞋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個感覺好似一對皮鞋咁。咁但係咧經過最近咧，我都經常着下皮鞋嗰啲咁樣啦，我發覺全黑嘅鞋咧其實都幾好襯。我以前咧買親黑色鞋咧，下邊個底咧都最緊要一定要係翻白色啊或者淺色啲，我先至會入手嘅。而家全黑嘅鞋我都會考慮。呢一對 Gore-Tex 固之然防水防污都容易啦，全黑色嘅話咧更加係唔怕佢污糟啊，你亂咁踢都冇問題。呢一對全黑色咧，佢都真係好黑下嘅。你望上去咧，雖然佢有唔同嘅材質啦，呢度有一個係防撕裂嘅一種夾紋啦，咁上邊咧就有一啲熱壓上去嘅一啲條紋啊，咁有啲 logo 啊嗰樣嘢啦，但係咧望上去咧佢都係差唔多一個通嘅。講翻呢對鞋咧，其實點解我覺得佢好着咧？佢本身咧 wave 底咧其實都係好正噶啦。你見到呢個波浪紋咧，係啦，着上去係非常之舒服嘅。最重要咧 ，Wave Mugen 呢一個 TL 咧係用咗米芝蓮嘅鞋底嘅，咁所以佢喺防跣方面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做得。
一次過講兩對，呢對仲犀利。呢一對咧，其實咧都係 Mizuno 嘅 Rave Mugen TL GTX 嚟嘅。不過今次呢對咧就係 Mid-Cut 中筒嘅版本啊。望上去咧，其實兩個個樣咧都幾唔同樣嘅，其實係啦。雖然咧大致上個鞋底係一樣啊，呢對到底係咩料咧？呢一對嘢咧，其實係同 Non-Native Crossover 嘅。Mizuno 同 Non-Native 咧都係一個日本嘅一個牌子啦。咁即係其實兩個日本牌子聯成嚟嘅。其實咧早喺2023年，即係今年嘅4月嘅時候咧，呢一對鞋咧已經係第一次出現㗎啦。但係嗰陣時咧就唔係呢一對黑色嘅，嗰陣時咧有一對咧係叫做 Vintage Khaki， 係一個灰灰地泥泥地色嘅一個鞋款嚟嘅。咁但係同呢一個咧基本上個鞋係一樣㗎啦，只係顏色上唔同嘅啫。嗰陣時咧 Non-Native 同 Mizuno 嘅 Crossover 咧就係呢一對 Rave Mugen TL 嘅第一次 Crossover 嘅鞋款嚟嘅。咁呢對鞋咧，除咗佢變咗做 Mid-Cut 同埋呢一個襪套形式之外咧，同呢一對低筒版又有咩唔同咧？最大嘅分別當然你可以望到啦。頭先我講過咧，呢一個低筒版咧就係用咗一個防撕裂嘅一個格紋啦，但係呢一度咧就變成咗一個咧富有彈性嘅針織面料，當中咧仲加咗一個 Gore-Tex 嘅防水技術喺上面啊。其實點樣可以做到咧？一個咁疏窿嘅地方，但係都可以做到防水，都幾厲害。跟住本身咧呢對鞋咧上邊咪好多唔同嘅裁片啊，其實都算係一個幾豐富嘅一個設計嚟嘅，好多線條啊喺上邊。咁但係咧去到同呢一個 Non-Native Crossover 咗之後咧，設計師就將佢上邊好多唔同嘅細節咧就簡化咗，就保留翻咧呢一個熱壓嘅線條喺上邊啊。呢個咧其實都係 Rave Mugen 咧都幾signature嘅一啲設計嚟嘅。你睇翻呢個低筒就會見到噶啦。咁呢個一個中筒上邊咧，你都會見翻佢保留翻呢一個上邊仲寫住 Gore-Tex 添。咁同時咧，佢亦都保留咗咧呢對冇嘅。之前我有一對灰色嗰對咧，呢一度前邊咧同埋後邊咧係鏡皮製造嘅。呢一對黑雲色咧就變咗成膠啦。咁但係呢一對咧 Non-Native 嘅版本咧就保留翻咧之前 Rave Mugen 咧前後呢一個鏡皮嘅一個質地啦，其實係幾正嘅，個感覺摸上去咧係有種高級感覺。另外咧，我覺得最大膽嘅設計咧就係將 Mizuno 呢一個 One Bird 啊呢一個 logo 啊 Mizuno 嘅 logo 佢都 delete 埋，對鞋冇噶啦，得翻咧後邊呢個比較低調啲。係啦，呢度有 One Bird 嗰個 logo 啦，同埋咧有 Non-Native 嘅 logo， 就喺個鞋踭度嘅啫。成對鞋咧都冇其他大嘅 logo 噶啦，所以咧整個感覺望上去咧都係幾 clean 嘅。但係咧中底咧呢個部分啊，其實完全咧就移植翻呢個 Rave Mugen 嘅鞋底嘅，基本上望落去咧都係一樣噶啦，都係咧有 Wave 嘅呢個波浪底啦。鞋底咧，亦都係用咗米芝蓮嘅防滑鞋底嘅，所以咧技術上咧一樣係咁高級、咁正，着上去都係有防跣同埋舒服嘅效果嘅。